啊？豬紅粥嚟啦。係，睇嚟。坐低先。喂，唔好咁啫！我遲更食噶嘛。你睇你食到，笑唔係咁笑㗎。嗱，你要咧，有聲㗎喎。請問有乜嘢可以幫到你？你叫咩名啊？我叫 Siri， 好高興認識你。你唔係叫小夏咩？好啦，如果你堅持。小夏，你究竟係咩嚟㗎？我咪係你個 friend 咯。我靚唔靚仔啊？靚到爆！唔急，對唔住。緊要，俾心機，繼續努力，加油，你一定可以㗎。我捉到你啦！睇到你唔得嘅。喂，慢慢食。粒僵屍咧，最緊要有速度，最緊要快。叻仔！咁呢個就叫 Sky。哇，咁清楚嘅喎。係啊，嗱，你快啲同佢 say hi 啦。得唔得？繼續。OK 啦，咁喺度打僵屍咧，最緊要就係反應。哇！真係你陰可唔可以靜啲啊？有冇其他方法對你哋？生老病死係命，
人有人命，屍有屍命。啲僵屍滯留喺人間，耐咗就會害人。佢哋又冇得輪迴轉世，好可憐㗎。我哋幫佢哋超度投胎，對佢嚟講都係一件好事。但係真係冇其他路。你又唔係人，又唔係屍，睇你自己行唔到自條路啦。